嘅位置啦，即係我哋人嘅下半身嘅動作嚟嘅。咁啊，做一個拉筋嘅動作咧，其實咧又需要一啲簡單嘅道具幫手嘅。咁首先咧，我哋會有用一張瑜伽席啦。如果屋企有瑜伽席嘅話咧，最好就可以喺屋企嘅廳啦，或者比較一啲平坦啲嘅地方咧，就做呢個拉筋嘅動作。咁啊，如果真係冇瑜伽席嘅都唔緊要嘅。如果呢張床有一啲寬敞啲嘅位置咧，都適合做咗啲伸展嘅動作咧，都喺張床上面做到嘅。咁啊，除咗張瑜伽席之外咧，我哋都會需要咧做一個平衡嘅扶持嘅一個道具嘅。咁啊，如果屋企咧簡單攞張凳啦，或者攞啲牆咧，都可以做到一啲簡單嘅工具，幫助你做運動嘅時候做一啲平衡嘅作用嘅。好，咁啊，講完一啲準備嘅功夫同埋道具之外咧，我哋即將落嚟咧就開始教授我哋嘅拉筋動作啦。喺我哋做啲拉筋嘅動作之前咧，其實我哋都要做一啲熱身嘅動作，咁啊令到我哋身體嘅肌肉咧可以開始運轉，先至開始做我哋嘅拉筋動作嘅。因為熱身咧相當之重要嘅，咁啊可以保持啦，我哋做啲肌肉可以令佢活動之餘，亦都可以減低受傷嘅機會嘅。首先我哋會介紹第一個熱身嘅動作，特別係做緊啲下半身嘅拉筋嘅時候，我哋都可以着重一啲下半身嘅一啲熱身嘅動作嘅。首先我哋會做一個髖關節嘅開合。好似我哋髖關節就係人喺我哋盆骨嗰個位置，嗰個髖關節位置啦。首先我哋第一個動作會做一個提腿，然後開合嘅一個動作嘅，就好似我咁樣。首先提起你嘅右腿，然後打開，係啦，咁啊做一個開合嘅動作。咁啊，如是者先做完右邊一下，然之後可以做埋左邊咁樣開合，做一個熱身嘅動作。咁你可以維持左右為之一個組，咁啊持續時間咧就做1分鐘，咁啊令到自己嘅髖關節位置咧可以做到一個運轉同埋開合，令到身體咧就會有啲熱力嘅感覺，準備我哋接住落嚟嘅一啲拉筋嘅動作啦。咁你維持做1分鐘，咁做呢個動作，做呢個動作記住注意，我哋做呢個開合嘅時候可以減慢嘅，唔需要去到好快，係啦，亦都可以做到呢個令到個肌肉咧可以得到鬆弛嘅效果嘅。好，咁啊，進行我哋第二個熱身嘅動作啦。咁首先，我哋先張開雙腳做一個平肩嘅動作嘅時候，我哋接住落嚟會微蹲一個人，係啦。咁我哋會做一個咁樣開合嘅動作，係啦。將自己嘅臀部向下做一個伸展，小腿下面嘅唔同嘅肌肉同埋呢個跟腱嘅位置，做一個簡單嘅熱身。咁啊，如果呢個動作咧，可能有需要一啲工具咧幫手做一個平衡嘅時候，我哋可以攞一張凳喺呢個前方。咁你可以做嘅時候，就伸出去嘅時候，就可以扶住將張凳做一個扶持嘅動作。呢個動作咧，嗰個快慢同埋上下咧，就因人而異嘅。咁啊，量力而為啦，唔需要盡力做到好盡呢個動作，係啦，做一個覺得啲身體嘅跟腱位置做到有啲伸展，同埋一啲緊緻嘅動作就可以㗎。咁亦都可以啦，左右為之一組，持續做1分鐘。接住落嚟咧，我哋做第3個熱身嘅動作啦。咁我哋係做一個下腰嘅熱身動作啦。好似首先我哋將雙腿張開啦，平肩做一個似一個水平嘅姿勢，然後我哋會向下移動落去，咁啊做一個下腰嘅動作。咁呢個動作咧，我哋會分為左、中、右3個唔同嘅部位嘅。首先我哋會向左邊，然後慢慢上翻嚟，跟住就向中間，再慢慢上翻嚟，然後向右邊。呢個動作咧就由左、中、右3個為之一組。咁呢一組咧，你又係可以做1分鐘，就做到一個熱身嘅效果啦，就好似咁。就係咁啦。做完熱身運動之後咧，我哋又開始我哋髖關節嘅拉筋動作。首先咧，我哋會教第一個拉髖關節嘅動作嘅。首先我哋好似我咁嘅示範，我哋會先做一個下蹲嘅動作先嘅。係啦，首先將你嘅左腳微曲，然後右腿咧貼住地面，然後拉後嘅。接住落嚟咧，我哋會將我哋嘅身軀向住個地下貼實，好似我呢個動作。如果做呢個動作嘅時候，發覺自己嘅身軀貼唔到地嘅時候，可以將呢一隻腳向外移一移，令到自己嘅身軀可以貼住個地下。貼住個地下嘅時候咧，我哋嘅手係要貼住地，然後後腿咧可以拉後。
到呢個動作嘅時候，記得要持續呼吸，然後維持30秒。做完30秒之後咧，就可以慢慢翻返嚟中間，然後向另一個動作、向另一個方向再去做。如是者，好似將我哋右腿微曲之後，個身軀又可以向住地下貼，然後你嘅後腿又拉後，就做一個相同嘅動作。繼續要保持30秒。完成咗30秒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翻返嚟稍作休息。我哋呢個動作咧，左右為之一組。咁啊，我哋可以做3組嘅。好，接住落嚟，我哋做第2個拉筋嘅動作。首先咧，我哋坐喺個地下度，做一個打坐嘅動作，將雙腿拉近自己身軀嘅位置，然後雙手扶住自己嗰個腳腕、腳面嘅位置，然後將個身軀盡量個心口可以嘅話，盡量貼近自己隻腳嘅位置，慢慢向下彎到一個自己適合嘅位置。係啦，呢個動作記得要因量力而為啦，因應自己嘅柔軟度去做嘅，就好似我咁樣。如果做呢個動作嘅時候，如果屋企有其他人可以幫你嘅時候，可以邀請佢哋將佢哋嘅雙手放喺你嗰個膝頭哥位置，向下壓，令到自己髖關節嘅位置可以有擴張同埋鬆弛嘅效果嘅。咁呢個動作咧，我哋每個動作都 keep 住維持30秒。咁樣我哋又係做3組，咁啊做一個動作，好似咁樣。好，接住落嚟咧，我哋做第3個拉筋嘅動作。咁啊做呢個動作咧，我哋都係啦，我哋會喺個地下度，首先咧攞到個平衡線，然之後咧，我哋今次咧會伸出我哋嘅左腳，好似我咁樣。留意自己右邊嘅位置，我哋會係跪喺度嘅，然之後咧。將個身軀向後坐，然之後隻腳趾嘅位置咧就向上蹬。咁你應該會感受到咧，你呢個小腿咧會有個拉筋嘅動作嘅。咁與此同時咧，你嘅身軀可以向前，做一個下腰亦都係向前嘅動作。咁啊，務求咧，當你個腰背同埋小腿嘅位置咧做咗一個拉筋嘅動作嘅。咁做完呢一邊嘅動作啦，我哋都一樣向另一邊。又係我哋嘅左腳屈曲，然後右腳伸出去。首先蹬緊咗自己嘅小腿呢個位置，之後身軀向下彎。當我哋向下彎嘅時候咧，保持呼吸，維持30秒。我哋又係左右為之一組，咁啊總共做到3組。我哋又再嚟多次，先由右邊開始，伸出你嘅左腳，蹬直隻左腳。然後慢慢向前彎落個腰，就係咁樣維持左右各一組，總共做3。好啦，嚟到最後一個髖關節嘅動作咧，我哋會做一個大力士馬嘅動作嘅。咁呢個動作咧，最好咧就有張凳咧可以幫手做一個平衡嘅作用嘅。首先我哋將張凳咧移翻正，椅背就向外。我哋需要今次位置咧就係凳邊嘅位置。咁啊好，我哋雙手首先扶住個凳邊，將雙腿開到你一個比較被緊緻嘅位置。記得留意呢個動作嘅時候要小心，量力而為，唔好去到痛嘅位置，去到感受到緊嘅時候就會停。當你做到呢個動作嘅時候，我哋雙手撳住張凳，記住留意個身體唔好前傾，要保持一個垂直水平嘅動作嘅。呢個時候，我哋要將我哋嗰個臀部嘅位置向後壓，你都會感受到兩邊小腿咧做一個緊緻嘅動作。咁呢個都係啦。當你向後壓嘅時候，你維持30秒，係啦，保持呼吸。完成30秒之後咧，就可以慢慢移翻去中間，稍作休息。我哋轉頭會再做多3組嘅。好啦，做完一系列嘅熱身同埋拉筋動作咧，咁啊，相信髖關節下半身嘅一啲筋腱嘅位置咧，都會有啲舒緩嘅感覺嘅。記住拉筋嘅動作咧，每一日都要持之以恆去進行，咁你嘅筋腱咧就會越嚟越鬆㗎啦。咁你個身體咧，亦都會適應唔同嘅強度嘅運動，咁啊減低咗咧平日有機會受傷嘅可能性嘅。咁但係有樣嘢都要值得留意嘅。做任何拉筋或者動作嘅時候，記得熱身嗰部分咧都係相當之重要，同埋拉筋嘅時候咧要保持呼吸，千祈唔好為咗你拉得盡條筋，然後忘
記呼吸，谷住道氣嘅。咁亦都最後一樣嘢啦，就係拉筋嘅時候唔好務求拉得緊，因為去到拉得越緊或者去到痛嘅時候，亦都有機會增加受傷嘅可能性嘅。咁所以呢樣嘢記得值得留意㗎。咁好啦，今日條短片咧就去到呢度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